72啊，喎，72年啊，七二我啱係啊，嗰時係最緊張嘅時候啊，佢叫入伍啊嘛，本我仲有一年先入伍啊嘛，但係冇辦法啦，佢話叫佢17歲就要入啊，又咁我就悶啊，又悶啊，係啊，因為打得好緊要啊，美國唔支持佢啊嘛，咁啊叫我入伍，咁我就入去啦。咁通常咧入伍咧，我諗咧好多人喺世俗人嚟睇咧，或者係我哋基督教家庭嚟睇咧，都話你入伍咧多數係拜拜噶啦，多數唔見噶啦，除非你係有錢啦，你就可以買單位啊。咁當時咧，我75年咧、72年嘅時候咧，咁就叫我入伍。我好記得嗰晚咧，就係嗰日咧，就係嗰晚咧喺平西堂咧，真係唔捨得嘅眼淚一味流啊！即係唔知去咗嗰分鐘見唔見到大家咧，就唔知。咁咧第二朝早咧，葉華士咧就載我入去中登巴。哇！入到去中登巴，諗住係好似都唔會咁凄涼啊，係嘛？點知入到去咧，就好似監犯咁樣對待你啊！嗰個時候即係再唔識諗噶啦，只好瞓喺度，你答我答你，瞓到好似隻燒豬咁樣瞓喺度，大家。咁但係我都好感謝神，因為嗰時係憑着信心去依靠神。咁啊，神就俾我有個機會咧。咁嗰時咧，佢牧師都問過我爸爸：你願意俾你個仔咁樣去即係應徵呢個軍隊咩？咁佢話冇辦法，神如果要佢都要去啊。但係我就冇咁多錢嚟去資助佢啦。你係一個好嘅單位。咁嗰時候我哋就入到去咧。就第三日咧，就送去中特巴風暖啊，即係個訓練場啊。我去到訓練場嘅時候，第一日咧，嗰個時間第一日咧就俾，因為你當兵，你新兵，你唔知道個規矩，又唔知道咩，我知道邊個當過兵咧，可能係都會遭遇咗第一日係點發生咩事嘅。咁第一日咧，我哋就俾。因為嗰啲行喺嗰啲操場上邊咧，好多嗰啲人賣嘢食噶，咁佢哋有啲人咧就唔聽話啦，唔知發生咩，又唔識入規矩，又唔識乜嘢，就喺路上買咗嘢食。咁咧你去到又俾到佢唔出聲，去俾你買，但係去到翻到中午翻到個操場上邊咧就集合，大家就要走就係聖腳啊，我哋叫。走圈啊，走咗4個圈啊，未食嘢又抬槍又抬個八路，點樣能夠走到4個圈呢？我唔知道。所以神俾我力量，又經過喺度訓練嘅時候咧，又撞到一個中國嘅訓練嘅隊長啊，佢又對我好好，咁佢又幫手好多嘢都幫手，就叫個中隊長叫佢幫手我，咁咧佢就。佢考試嘅時候咧，佢都幫手我。咁喺個時候咧，就出住一路讀一路訓練，咁就係經過好多，總之好多艱苦啦。一講都係要感謝神啦。咁就喺嗰個畢業嘅時候咧，咁就開始選單位啦。咁如果你考試考得好嘅話咧，單位咧就由分數高咧就有得揀，都唔係好單位啊，不過可以計算係好單位啦。咁你冇錢嘅話咧，你又要捱啲少浪巴、少浪冧啊，嗰啲別浪翁啊，嗰啲嘅去打噶啦嗰啲。咁嗰啲一出戰咧，多數死嘅。咁但係嗰個大隊長咧訓練我嘅時候咧，就同我個考官咧講好啲，俾分數高啲。咁我就到揀到人嘅時候咧，我就揀到去，我諗住去地方軍啦。地方軍就比較個中國又話地方軍就比較好啲，打啊少啲。點知咧，神要訓練我，就將我調去領隊，即係美拖啊，美拖省啊。我諗嗰個時候我都唔知道美拖省究竟係發生咗咩事。原來咧個省咧差唔多全部都係越共嚟嘅。
越打越犀利啊！咁我喺個領隊入邊咧，就過咗幾日。但係我嗰時我爸爸係有個親戚喺入邊，如果佢肯幫我哋嘅話，我都可以做一個少爺兵啊！但係佢唔肯幫，佢又唔肯食錢，有冇辦法？就俾佢派到去雞圍。咁雞圍係做5個下士官，我哋5個下士官。咁佢嘅嗨咩咧？第一日咧，又係撞個大隊長，又係好衰嘅。咁又係地方軍，個地方軍咧，我哋嘅隊咧叫黑豹，打得最犀利喺個領隊入邊咧係雞禮啊、雞圍啊。咁咧就喺領隊啊，喺領隊即係美拖啊、定長省啊，就雞禮啊、雞圍啊、龍鱗啊嗰啲係全個省咧打得最犀利啊！特別係雞圍同雞禮啊，嗰時係冇得入親去咧，九死一生啊！對住我嗰時我都唔知要點樣講，睇見佢帶上個標號嘅時候，一隻黑豹惡死啊！差唔多別動軍咁樣啊！咁樣我哋就喺個地方諗住地方軍係最舒服啦，睇下嘅地方係咪？但係嗰咧。個郡就佔咗，比越共咧就佔咗90%啊，係咪喺細？所以我哋要派我哋入去咧，開頭我係行軍，第一日行軍嘅時候咧就係最危險，係最怕。咁咧我第一日就俾我享受到死亡嘅滋味啦。因為喺個省入邊係泥扮路啊，喺下綠頂咧，冚唪唥都係種黃噶，好多泥嘅。我唔識行嗰啲泥，我唔識行，特別係嗰啲水，嗰啲溪嗰啲水咧退咗之後咧，你越踩落去咧，個泥咧越深，可能到個保池嗰度啊。所以你越喐啊，你唔識行嘅話咧，你越喐咧就越深。咁你如果係有戰爭開始嘅時候，你點樣去度過個危險咧？我只有係靠神，我冇靠邊個。嗰啲兵唔會幫你嘅，嗰時候行軍啊，如果有戰爭嘅時候，佢唔會有槍彈嚟嘅時候，你死你時啊，佢唔會幫你嘅。但係好感謝晒佢俾我喺個中隊入邊咧。雖然我係做一個小隊長啊，但係喺個中隊入邊咧，神好保守啊。佢派啲人咧，有啲下士官即係低我一級嘅話咧，佢幫手我，佢教我點樣行，又教我點樣行啲獨木橋。獨木橋咧唔係咁易行嘅喎，有時我哋都以為好易行嘅，有時係一支竹咁啊，又冇扶手，你點樣能夠走過對面咧？我一上去咧就跌落嚟，一上去就跌落嚟。佢捱過好多苦，咁我又唔識游水，坐船嘅時候係真係好多溪咧，有水有河嘅時候咧，你就要坐船去攞人哋嘅船出嚟過河。我又唔識就係上船，一上船就跌落水。咁嗰時候即係唔識點樣諗咯。我有時都諗到情願死，或者係情願逃逸嘅，唔想再做啦。咁即係。但係神喺嗰入邊咧，俾我學到好多功課，教導我。喺入邊咧就係有一次咧，就係每一次出打嘅話有命令嘅時候咧，我就震啦，朝早就震啦，一早就預備晒要去打啦。咁咧我又要帶行李，又要帶啲嘢預備瞓覺，因為喺嗰度要駐軍，你就要瞓覺。咁神就帶我，就喺嗰個時候咧，我就開始震啦。我唔知我嗰時啦，我唔知要諗乜嘢，我冇得你諗噶啦，嗰個死亡就喺你面前等候你啦。咁神自己保守，已教導我要依靠佢，要相信佢。咁佢就帶我去第一次過一條河，嗰度咧係冇船，冇船俾你攞，任何啲船俾冇放喺度俾你撐過去啊！我要游水過去。我唔識游水，點樣過咧？冇得過就如果對面一日開槍過嚟咧，我死第一個因為你喺度企喺中間啦，過唔到啊，因為個水過嗰頭啊。咁我因為
唔過得嘅時候，佢又打得犀利，開槍嗰陣時候咧，咁我哋上司咧就叫我哋退軍。咁退去一個有泥辦嘅，即係田有啲行人路啊，好填咗好高嗰啲，填咗好高。咁我就係退去個後邊嗰度俾佢遮住一下。咁但係我一退到去後邊咧，即係你要企起身啊嘛，頭先都踎低啊嘛。咁咧第一粒子彈就過咗，即係佢開槍過嚟，就打中我個頭盔個頂帽啊，擦過咗。我都唔知，我只係知道係有赤啊，砰一聲啫，但係我唔知道點樣。咁我就撲低咗。咁嗰啲人問我，嗰個隔離個兵嘅行事官問你有冇事？我話冇事啊，佢冇打中我。佢話有啊，佢話你睇你個頭。咁我退嘅冇落嚟咧，真係有一個痕跡喺度。好多次即係咁樣係就係經過呢啲危險啊。有時候咧就要出戰，有時候咧就要去守嗰啲地區咧係冇人到啊，因為俾敵軍佔咗嘅地方，咁你要守。但係佢一打咧，全部死晒。佢一打你咧，你就冇得走噶啦，因為四圍包住你，你冇得走。你喺入邊佢故意俾你打，但係佢打嘅時候咧，佢唔止唔退兵嘅，佢挖咗個窿咧就喺嗰度啦。佢唔退兵嘅，要等到第二日咧。如果你唔死嘅話咧，地方軍嘅群長咧就會叫炮，叫嗰啲少林冧啊，嗰啲別動軍啊入嚟救你啊！如果我開唔到路咧，你都冇辦法。但係好多次都係咁樣，咁我就喺度夜晚有時喺度守更嘅時候，望出去前邊係黑黑一無線地睇唔到一隻手指。你點樣咧？只有喺度坐喺度，有時係瞌眼瞓喎，因為日頭太過攰啦，行咗成8個鐘、10個鐘，咁夜晚你12點。啱啱食完飯瞓1個鐘，你又上嚟睇更睇2-3個鐘，咁但係咧你根本係如果爬到你面前，你都唔知所以喺個時候咧係好危險。咁仲有咩咧？唱歌、唱詩歌唱我知道誰掌管前途，又話是我牧者，咁一味唱自己安慰自己喺度睇快啲過2個鐘，咁就走去瞓覺。好多次都係咁樣。特別係有幾次咧，係直情係去派我去守國公路啊！派有個地方軍去少林係出嘅個大隊長咧，就嗌我出去守公路。佢公路入邊咧，你唔敢叫我帶住5個人去守啲公路，但我哋去啲公路咧，自己唔同來上司都帶我哋去咧，個大中隊長咧，佢都唔直接去守個範圍，知道嗰啲敵人咧會時時行過馬路啊，喺嗰度出現嘅。佢哋多數走去另外一個地方，但係如果我哋俾捉到啦，又俾上司又要俾個大隊長你要罰所以我哋只有係走過去喺鄉下地入邊呢啲樹林入邊咧瞓覺守一個睇住，一個守更。咁但係你都睇唔見啊！我都係瞓覺但係大半時間我瞓覺，因為太攰啦。你冇辦法再係有精神去睇啊！但係神都保守，我都從來都未遇過敵人好有一次咧，就喺個營入邊咧，係24時被轟炸，佢一邊打炮入嚟啊！但係咧，我入邊有死幾個人，但我都係喺入邊。但我冇開到槍喎，我就開喺天空玩喎。神都好恩待我喺個3年嘅時間行軍一彈都未開過，只係開玩有向天。我嗰邊好多朋友聽，朋友話唔信，我話神就係咁樣行咗好奇妙工作行軍辛苦危險一樣咁講。咁喺最後喺最後一次嘅時候咧。我咧就喺係要行咧喺個湄江河，後面係湄江河，前面係敵人。你要走去邊度咧？我哋唔夠打，佢唔走，佢用最重型嘅炮彈嚟到打我哋。好多時候係生死唔知道點樣咁我哋就喺度守。
嗰日啱啱我喺度睇更，朝頭早得四點到，我睇到6點，咁梗係好攰啦，咁去瞓啦。瞓去6點幾開始掉下入嚟啦，開機關槍，開到嗡嗡聲。我話瞓喺個搖床，因為我哋多數係瞓，如果係好嘅地方咧，安全嘅地方，我哋瞓喺搖床，綁兩條繩喺個樹嗰度咁樣就瞓。咁就將薄被咁樣冚住。咁嗰晚咧，俾佢朝早咧佢嚟吊炮吊得好犀利，佢唔肯退。咁咧，我嗰晚懵懵懂懂，咁有一個我之前咧，我有同一個我同隊咧挖咗2個窿，佢挖咗2個窿，咁講明你跳呢個窿，我跳呢個窿，如果有炮彈嚟嘅話，咁但係咧好奇怪，好奇怪，神嘅恩手真係好奇妙。嗰晚咧就係咁樣吊，我瞓喺個搖床入邊。我聽見炮彈嚟打啦，有子彈嚟開過嚟啦，但係我揈嚟揈去都揈唔到嗰張布行開，未跌落嚟啊嘛，想跳落去防空洞入邊，差唔多揈嚟揈去3分鐘啊，揈嚟都揈唔開啊！我諗如果吊正嗰度咧，可能即刻死㗎啦。咁我好奇怪喎，咁樣但真係好保守喎。咁講明嗰2個窿咧，你要跳一個，我要跳一個。但係個人跳錯咗，佢跳咗我嗰個，咁我要跳嗰個跳唔落啊。咁我一跳翻，我玩翻，原來喺入邊，我跳翻我隔離嗰個。我一跳落嚟嘅時候，跳入個防空洞嘅時候咧，一粒炸彈咧，我諗係大約係E7，即係。嗰啲包吉都咪細細粒啊，大粒我唔知道啦。就正喺我個防空洞上邊，我擠槍擠子彈喺度預備同我作戰嘅時候，佢就爆咗，我啲子彈去晒，只有冇幾塊子彈喺度啫。咁但係我一撲落去嘅時候咧，佢唔打正我喎，佢打正我隔離嗰個，我自己就受傷咗。咁如果冇神嘅保，我喺個當中我會睇見。如果冇神嘅保守咧，即係講明嗰2個窿，你跳呢個，我跳嗰個啊嘛。如果跳錯咗之後咧，好危險㗎。但係要跳錯咗，但係神都俾我實試啊，輕微嘅傷。咁想到即係冇得。如果再打落去咧，佢唔退軍嘅話咧，我冇得走。後邊湄江河，你點樣游過對面？嗰條河從來冇人由對面游到過嚟呢邊游過嗰邊。從來都冇，但係咧咁就神就保守我受咗傷，入到醫院入邊，諗住有得退佢喺後邊做輕功啦，點知都冇。神再派佢哋去做啲烽子庫啊嗰啲，喺嗰啲烽子庫入邊嚟守啲細型地方軍嗰啲鄉下啲地方軍嚟守。但係當我守嘅時候，我都係好驚，每一次都遇到聽見炮彈，但係咧有一位就係宣道會弟兄咧，就喺我隔離嘅龍陵另外一個群入邊，嗰個樹咩標啊？樹標畫畫好叻嘅，嗰個李國標啊！李國標喺隔離啊！我又係俾對方吊彈，我聽見佢嚟被炸死嘅時候咧，我心都驚咗啊！我唔知幾時去啊！但係我回顧翻一切咧，我哋出戰嘅時候，我哋畢業嘅時候咧，5個地方軍嘅下士官啊，我哋5個一齊畢業啊嘛，你被派去個地方咧就死定我一個，你話係咪好奇妙啊？有啲係同我同隊嘅，但係佢就係被炸死啊！但係只係死定我一個。當我回憶嘅時候，好感謝神，因為每一日咧，我要出嚟教，因為有時候我得閒嘅時候，星期日咧，我會行出嚟，要行大約4公里5公里，又要坐架船過河，出到嚟咧就去宜蘭教會對聚會啊，又要去宜蘭教會聚會。但係每一次經過嗰條路咧，好少軍人咁行，咁我就揸住一支槍我自己行，有時係
同一兩個行出市區。行出市區嘅時候咧，就如果你撞見佢咧，你就梗被捉噶啦，冇得走噶啦。神都係咁保守，有時咧就偷走去得閒嘅時候冇嘢做嘅話，就偷走去委託幫手嘅角度教會啊，嗰次喺田尾一偉雄喺嗰度，我唔記得幫手佢哋又聚會咩嘢咁，但係睇見喺呢段時間入邊冇得講啊，神嘅恩典數唔盡啊，幾多次冇得講唔掂又我睇見喺戰爭入邊神點樣保守，出嚟嘅時候經過海入邊神又點樣保守，係死又係死嘅嘛，我直見係到最後咧出到平安好舒服到加拿大，神睇見神有一手牽引我嘅時候，我真係滿心感謝神，因為我好多時候我冇能夠，佢有出到翻有一出去嘅時候，我都冇辦法翻到越南嘅教會入邊同弟兄姊妹嚟相通，係只有一兩次啫。想我啲相乜嘢咧都好咁多啊！所以因為我哋已經係嚟同弟兄姊妹脫節啊，我都唔知嗰時係同佑東一齊添啊，佑東都唔知去咗邊度，我都唔知嘅咪亦都係直接翻到去聽見人哋點樣講，咁咪知道咧。所以我哋當兵，我哋信主係最幸福，就係神將喺最危險嘅時候俾你睇見神嘅手點樣扶持我哋，咁叫我哋喺即係如果俾我哋一個警惕出到嚟咧，有一個安分有一個舒適嘅環境入邊咧，回顧翻神嘅恩典，叫我哋點樣嚟服侍神。所以我出到嚟咧，我都冇理咁多啦，咁就可以服侍神。但係神都好恩待，叫做我哋嘅需要，每一日都供應俾我哋。所以我就出嚟，我咪冇書讀啊，又一係政府就即刻俾你做工啊，希望你快啲揾到工去，唔使養你啊。所以係神嘅恩典，揾到我嗰份工又係神嘅恩典，冇人揾到咁快嘅工作㗎，而且係高薪嘅工添。但係神嘅恩典咧就點樣去帶領，所以我哋應該大家要多啲倚靠神而祈禱，用信心去倚靠佢，佢相信神要祝福我哋嘅。好啦，我分享咁多，如果再分享落嚟咧，好多啊！